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投訴啊！我要投訴啊 ！Jenny， 喂，我唔掂㗎，你去啦。我趕住覆個客啊。咁點算？不如等我試下。阿 Sam 啊，俾龍老太啊。OK。啊？你掂過我？我諗耐心啲同佢溝通應該冇問題㗎。龍太，你好，我姓唐㗎，你可以叫我阿 Sam。Sam 湯，Sam 心湯。冇所謂，點都一句啫。其實我哋有咩可以幫到你咧？你新嚟㗎？可以咁講。我唔要揾個新丁嚟敷衍我，叫你個上頭嚟。龍太，小安無躁，飲杯水先。其實如果你有啲咩不滿嘅，你可以同我講咗先啦，我慢慢再同我部門主管去研究，我諗一定可以幫到你。實知我係投訴㗎，做乜你哋成間公司都係咁㗎？懶叻自以為是，噏得出就噏，好過分啊！唔係咁，你究竟係想我哋幫你咩事啊？總之你唔撩興我都唔想講啊！鬧人係好辛苦㗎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啲職員點同我講啊？佢話飛紐西蘭係11個鐘啊，結果咧係飛咗13個鐘啊！仲有冇離譜啲㗎？點解你哋啊唔去 check 清楚先至公佈咧？仲有等我嗰啲孫仔同孫女喺機場嗰度等咗我足足2個幾鐘頭，咁多時間嘥咗，我已經冇同你哋計較啦嚇！但係你知唔知佢哋幾擔心我？我係幾咁心痛啊我！龍太飲杯水先啦，因為咧喺天嗰度咧，飛機會遇到好多預測唔到嘅變化㗎，氣象啦各樣嘢啦，咁會影響速度同埋航道，而速度同埋航道亦都會影響距離同埋時間嘅。咁我諗有少少嘅誤差，我哋係可以接受嘅。差，總之係錯就錯。其實你唔可以話係錯得晒，因為咧機師喺之前會做一個 flight plan， 咁啊下低嗰啲。喂！你做乜仲長氣過我㗎？你唔好以為講埋一大堆呢啲咁嘅説話就可以耍走我。總言之，而家我就係客，我有投訴你就要改。你揾水淋我，你喺度啱啦！你哋想耍走我啫，都唔使揾水淋我㗎。意見唔接受，態度又照舊，好過分啊！唔好意思，羅老太，我冇揾水淋佢，明㗎啦。呢位老太醒乜先至啱。唔好意思啊 Sam， 我哋唔應該俾你處理呢件事。唔使唔好意思，我應該多啲吸取呢方面嘅經驗，因為我要檢討下，事關龍老太都嫌我長氣。點啊？你想換件衫啊？唔使小意思。少少意思，我係支持你㗎。多謝。
Thank you，得㗎啦，我冇嘢啦。哇，好 sweet 啊！有人整埋愛心飯盒俾你食。唔使咁大聲好嘅就要讓出嚟，唔好嘅就冚到萬一物。乜唔係你哋呢啲顧客關係科嘅宗旨嚟嘅咩？唔好越講越離譜啊！好唔好？我哋公平處理，你唔好俾我睇到你有投訴信。表揚信就有。其實你做呢份工都做得幾好啊！我本來咧以為天氣最難控制，但係人嘅情緒更加難控制。好事啊，起碼你知道問題喺邊。不過我信你一定有解決嘅方法。講啊容易你好似曾經咁同我講過喎。咁你點答我？你咪就係講嗰句覺則容易咯。咁我點答你？你話信係冇用，呢個只不過係你想半途而廢嘅藉口嚟。有心嘅冇問題係解決唔到。Sorry 啊。阿斯塔，有咩幫到你啊？冇啊，唔係，你幫我攞件衫嚟換啦。哦，你等下，我而家去攞。斯塔，衫啊。哦，唔該。你慢慢換啦，我出去先啦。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翻屋企啊？唔係啊，我醒起有啲嘢未幫 Ruby 買啊。咁夜又咁靜，我兜你啊？做咩？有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啊？冇問題啊，上車。我今日又收到金仔 uncle 嘅 email 啊。係咩？佢幾好嘛？好，佢啱搬咗新屋。佢話佢部電腦壞咗喎，但係有預感我會 email 俾佢，咁就走去間網吧度 check 啦。一上網見到我封信啊，所以話兩父女即是兩父女啊，血脈相連，心有靈犀嘅。嚇！得㗎啦。得㗎啦。我又唔係鐵打師傅，聽朝你起身啊，有事啊，仲要睇醫生添啊！咁即係睇醫生定睇鐵打？我使唔使扶你上樓啊？唔使啦，我出咗鐵打就好好多。咁我走啦。拜拜。拜拜。面色麻麻喎，好舒服啊？瞓得唔係幾好，但係我冇事嘅。咁做嘢啦。請問你，我要魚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嘅鱸魚餐啱啱派晒，不如你試下我哋嘅荷葉飯啦。次次都係咁噶，派到嚟呢邊就要嗰樣冇嗰樣啊！點解你哋架車係都要喺嗰邊推過嚟呢度嘅？唔好意思，其實啱啱上次咧，我哋喺呢邊派先㗎。你蝦我老懵懂啊！我明明記得啊，係由嗰邊派過嚟噶。坐咗10幾個鐘頭飛機啊，仲要逼啲客啊食嗰啲自己唔想食嘅嘢，呢啲係咩 service 嚟㗎？其實咧，我哋嘅餐係唔好講咁多廢話，有咩等低啦。好，我哋嘅荷葉飯啊，請慢用。呢位老太啊，啲荷葉飯係我哋公司新推廣㗎，你試下個味道啊，好有間風味㗎。爭咁啲嘢啊！哦，係咪爭咁啲胡椒粉定呢位鹽啊？係笑啊！你爭咁啲笑容啊！
我一路都有留意你㗎，由上機到而家，你都揦口揦面啊！你公司點稱你㗎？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休息唔夠。哦，你好攰咩？咁你啲同事咪一樣咁攰，人哋咪又一樣咁蒲，似得你咁。係嘅，唔好意思，我以後會打醒精神嘅。把口講冇用嘅，要做至得噶嘛。你明唔明啊？我哋做客嘅好為難㗎。你咁嘅殘樣，我叫你做，我個心又唔忍；唔叫你做，唔通要我自己企起身嚟做咩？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我明嘅，唔好意思。呢位老太啊，唔好意思喎嚇，你有啲咩需要嘅，即管出聲啊！或者試下我啲荷葉飯啦，新產品嚟㗎。得啦。冇事啊嘛。好啊，我幫你啊。哇！呢劈乜鬼嘢荷葉飯嚟㗎？難食到嘔啊！你睇你睇，蝦米都唔多粒啊！乜啲蝦米好貴嘅咩？嚇！呢包咧比較少蝦米啲啊，或者我換個包俾你啊。頭先咧，佢哋話我知啊，呢位老太咧出咗名又奄尖又挑剔，仲中意去掛關喺 follow 投訴我哋嘅。希望你唔會唔好彩啦。咁都係我唔啱在先嘅。簡直係荒唐荒謬！龍太，唔好勞氣嚟，飲翻杯。唔使啦，你又想吟我啊？唔係咁嘅意思。我個胃啊已經夠辛苦啦，嗰個咁嘅飛機餐難食到嘔啊！你呢餐係食乜嘢㗎？嗰個餐荷葉飯咯。哦，荷葉飯，咁點難食法咧？你講俾我聽啊，睇下我哋幫你改進咯。冇嘢就揾啲嘢嚟搞啊！嚇，寫明嘅話家鄉荷葉飯喎，咧寫到雞腩咁大隻字㗎，唔信咧，你攞個 menu 睇下。我信，我淨係想知道嗰個荷葉飯點樣難食法。家鄉荷葉飯係咪要個家鄉味道啊？點知係一啲家鄉嘅味道都冇。唔該啊，落多幾粒咁多蝦米啊！係，佢又有包片啊，係有乾瑤柱啊，咁好架勢咩？嗰啲包片啊，切條唔切粒啊，咁樣落去係揞胃㗎，簡直係嘩眾取寵。你放心得啦，龍老太，我會向空廚公司嗰方面反映，佢哋會研究，跟住就會改進㗎啦。哦，咁即係拖我啫？唔係，其實我同空廚公司嗰方面好熟㗎，我可以第一時間直接反映俾佢哋老細聽㗎。直情就要反映啦，我仲有嘢反映啊！咩咧？你哋有個空姐啊，叫做乜鬼嘢啤啊，佢完全唔掂㗎。得，你順便講埋俾我聽。我已經話咗佢啦，我話得佢好跟㗎，唔係等你哋啊，慢慢去研究去跟進喎。嚇，慢狗拍啦！嗱，你而家最緊要同我 mark 低有呢件事咁就得啦。係，多謝晒你幫忙，龍老太。我都係盡翻我做乘客責任啫。做落你又幾似樣喎？你呢碗參湯出味啦 ！Thank you。入嚟，老豆，係。喂，阿 Sam，幾時揾我啊？我啊，有個客有啲意見，我想反映俾你聽啫嘛。嘿，你賣下口講得唔得啊？你話入嚟探下我都開心啲啊！我順便嚟探你㗎係。喂，點啊？有人讚我哋啲飛機餐好食啊？佢其實對你新推出嘅家鄉荷葉飯有些少意見。我咁咪有建設性嘅，我梗係接受嘅。佢話喎，既然叫家鄉荷葉飯，點解一啲家鄉感都冇喎？係咪應該加啲蝦米仔落去咧，豐富或者突出個家鄉味道喎？蝦米？喂，佢識嘢咩？蘭登大雅之堂喎，同我啲飯裏邊有包片，根本上就唔啱 feel。Calm down, OK？人哋有意見，我負責反映嘅啫。你接受好唔接受好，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參考或者之後去討論下，都係一件好事，係咪？阿 Sam，啊，如果係外行人講呢啲嘢咧，我完。不過你係個仔嚟㗎嘛，係咪？你知道啊咩説話啱聽，咩廢話你要過濾過先同我講㗎嘛？咁嘅批評簡直係侮辱。呢度係你地頭，好多意見你係好難聽入耳，接受唔到㗎啦。嗱，翻屋企女仔爺同佢傾 ，OK？ Bye, Philip。
唔知點解硬係中意飲呢度嘅咖啡啊？做咩啫？精神咪咁好喎，咖啡員。係啊，瞓得唔好我知衰噶啦，但我已經好留神咁樣做嘢，只不過就比較客鬧咯，所以搞到好似嚇佢唔係去咗你嗰度 complain 我啊嘛？佢係咪一個上年紀嘅老太太嚟㗎？你點知啊？佢係我哋部門嘅常客嚟㗎，每次飛完梗係有啲嘢要投訴，所以你唔需要介意。佢好唔好都要鬧一餐。咁我又唔覺得佢鬧得我錯嘅，咁佢都幾十歲人，咁要坐10幾個鐘頭飛機都幾辛苦，咁而我做唔到令我哋嘅客舒適嘅感覺，我覺得呢個係我嘅問題咯。你可能係第一個幫佢講説話嘅人。咁都唔會嘅，我相信其他接觸佢嘅同事都應該改進咗好多，而我自己都上咗一個好寶貴嘅一堂咯。咁而佢嘅態度就即係有時好難受嘅。唉，絕對知道。你都俾佢啊！我想象得到。做咩？冇啊！我覺得頭先你都同我上咗寶貴一課，因為以前咧我係做 pilot，基本上係俾人投訴對象之一。大家去咗一個叫顧客關係部，接觸到好多嘅投訴個案，我覺得唔理投訴嘅人態度有幾差，其實佢哋都係幫緊我哋公司去進步。都悶啊！又講埋呢咁嘅道理。你人定係咁噶啦，算啦。喂喂，你諗緊乜嘢啊？我都同你一齊諗噶噃。記唔記得我同你講嗰個龍老太啊？又奄尖又挑剔嗰個龍老太？其實佢啲投訴都好有道理嘅，不過我覺得表達手法激咗啲。你好似好明咁喎。你有你嘅諗法，一定有你嘅理由噶嘛。我知你一定啱㗎。繼續啊！咁你哋有冇正視佢嘅投訴啊？梗有啦。其實依佢意見改善咗好多噶，效果非常之好。咁咪好咯，就算受少少氣都 OK 啦。係㗎。其實先頭對眼有事咧，我真係對任何嘢都冇乜要求㗎啦。咁呢個部門又好似冇乜人願意嚟咁喎，咁我就申請入嚟呢度，諗住唔會阻住其他人發展。但係做下做，我發覺有好多嘢好得意嘅。如果做得好係一個得着，幾有意義㗎。原來你平時唔聲諗嘢轉咁多個彎㗎。咩啊？轉咩彎啊？有冇咁誇張？你有冇聽過大齒輪同螺絲釘呢個比喻啊？冇噃。講俾你聽啦。好啊。嗱 ，Solar 咧就係間大公司，你以前咧就做前鋒，揸住架飛機，就好似推動住公司嘅大齒輪；而顧客關係部咧就好似大齒輪裏面嘅螺絲釘。如果冇咗佢嘅話，大齒輪點推動都用唔到啦。你嘅意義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死啦死啦！咩啊？你越嚟越正。咦？係你對眼越嚟越好咋？但醫生唔係咁講喎。唔好咁啦，如果要好嘅一定會好㗎。喂，你想唔想見下龍老太？嗰位就係龍老太。龍太。哦，參湯。客拖啊！你好，龍太，我叫蘇怡啊。你咁好笑容，又偏偏揾啱個冇乜表情個拖友嘅。我哋可唔可以坐低啊？唔嫌我煩嘅，隨便坐啊。點會咧？我哋啱啱先提起你，講我壞話？冇啊，真係冇啊。其實阿 Sam 係話你俾咗好多意見，令到公司嘅質素改善咗好多，你貢獻良多就真。你都算識貨。要多謝你先啱。我係話你識貨揾到個咁好嘅女朋友啊！龍太，你咪掛住外國嘅孫啊？係，啲細路啊大得好快㗎，見小鎮咧就唔同咗樣啊！過多2年啊，仲唔黐身添啊！其實龍太你成日都過去探佢哋，點解唔索性同佢哋長住啫？
個移民官話我老唔批我喎，啲細路仔佢又要翻學，爹哋媽咪又要翻工，咁唯有我呢個老人家成日飛過去咯。所以我好夠資格批評你哋㗎。係啊，有啲咩多多批評我哋啊！你做得嘢㗎，不過就唔使咁快嘅。做咩事唔使咁快手啊？龍老太係驚你搞下，佢冇得嚟投訴，冇得同你傾偈啊！啊，你好聰明啊！你做得嘢㗎。嗱，你有你個好處，你夠耐性，唔嫌我呢個白衣婆囉嗦。唔囉嗦，你要嘅話隨時嚟揾我傾偈啊！我俾孫仔啲相你哋睇啊！你哋睇呢個好叻仔㗎，嗰啲英文啊囉聲，成日話要唱英文歌俾我聽喎，我真係驚遲下唔知點同佢哋溝通。放心啦，龍太，你咁錫佢哋大個咗一定會飛翻嚟探你，唔使你咁頻撲。希望成你貴言啦！呢個啊，好為食㗎。哇！喂，翻嚟啦！咩事咁香？哇！你兩個有食神啊唔係喎，今日特別香啊！搞乜嘢事？好似係荷葉嘅香味啊！蘇兒好叻喎！咁佢係叻啦，佢有最有 potential 嘅美食家嚟㗎嘛。我準備訓練你啊！為食家真啦！你個個都窒住晒喎！放下，你下面話晒得未來阿嫂嘛？哦，未來阿嫂去俾啲錢買嘢食啦！你兩個唔好長住啦，快啲幫手開台啦，試下啲荷葉飯啦。夠啦！點啊？識得你未㗎？得㗎啦嘛，預備。加咗蝦米嘅味道真係豐富好多。梗係啦，多少少蝦米有家鄉嘅風味啊！咧，我接受批評嘅，善意嘅批評咧，我幾時都咁接受。喂，有機會同我多謝個婆婆。我哋今日啱啱先撞到龍老太啫嘛。咁啱嘅，早知請佢上嚟食飯啦，等佢俾下意見都好啊。你一定冇意見啦，只係讚我嘅啫，係咪？係啊，哥你睇住啊，上嚟睇下佢係讚你啊，定係鬧你啦？一定係讚我。係啊，其實龍太成日飛嚟飛去啦，主要係想同啲孫可以一家團聚，大家開開心心食餐飯。所以我覺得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食餐飯係好難得㗎，要珍惜啊！真係當正自己係阿嫂喎，一家人。係，俾下面得唔得啊你？好暈啦！喂，先生請問要啲咩？水唔該。好啊。客戶關係部長都慣唔慣啊？逐漸向好啊。咁咪好咯。喂，陣間整翻盤台波啦。係咁啦，我俾你搞到我要做功課，聽日 interview。咩 interview 啊？咩 interview 啊？你負責任好喎，哥哥。提名我做咩香港傑青啊？哦，使咩做功課啊？提名得你梗掂嘅。唉，呢啲咪壓力啊啦。唔使講啦，今餐我嘅預祝你成功啊！你一定成功啊！我唔會同你爭啊！喂，呢餐我睇下，呢度有冇啲咩嘅海鮮啊？有，咪全部叫晒嚟啦！OK， 咁多位，今日嘅 Sim Training 咧就去到另一個階段啦，因為你哋個個都成功續牌啦，即係話已經去咗另一個層次。咁但係咧，我以後對你哋嘅要求咧，亦都會相應高好多嘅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係會繼續做一啲 non-normal procedure 嘅 ，OK？ 點一陣我俾一個特別高難度嘅 scenario 俾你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, Tony。OK，Chris， 而家 crosswind component 去到15 knot， 你有冇信心咧 ？OK， 定靚15 knot， 我有100%信心。OK，go ahead。Above 100。Check。Minimum。Land。Chris， land 得唔錯喎。Donald, today we look at the GPWS warning system. Roy， 今次我會同你做 rapid depressurization， 準備好未 ？OK，go ahead。
Emergency descent alert. Fire engine 2. Check. Fire engine 2 checklist. Windshield, we just took off. I have control. You have control. Hong Kong Tower, Solar 119er, rejecting off. 莫善波，你好核突啊！唔係上一次你幫我得唔使講啊，你，成隻嘢拎走唔該。留低啲花得唔唔得？要啊，拎走啊 Ruby 姐其實得啦，你唔使幫口啊。我明，我完全收到晒，但係 sorry 啊，我受唔起啊。你快啲睇下佢啦。仲有啊，同佢講唔好叫佢再亂嚟啊！如果我覺得我生命受到威脅啊，或者咩騷擾嘅話，我隨時會終止你放心租約。啦，我表哥唔會亂嚟嘅。我飛出去啦。Sita， 好耐冇同你聯絡啦，幾好啊嘛？呢段時間我身邊發生咗好多事，我太太大半年前已經過咗身。不過你放心啦，我而家已經平復咗好多啦。我而家放緊大假，遲啲就打算嚟香港，到時我會再揾你嘅。誒，通嫂嚟打機啊？冇亂講嘢啊！啊，係啊，我要同你講啊，今集球就嚟香港啦。係咩？咁你要抽多啲時間陪佢周圍行下喎。喂，咁我陪你陪金仔 uncle 咪得咯？不過其實我哋陪佢冇用嘅，最緊要俾我媽咪多啲機會陪佢咯。咁鬼馬你想揾你媽咪去陪金仔 uncle 咧？Sita，做咩啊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要特登走出嚟講好緊要㗎。其實你同金仔 uncle 咁多聯絡，你又知道佢太太過咗身，即係我意思係，你除咗安慰佢之外，仲同佢講咗啲咩啊？你知㗎，同佢講我好想同佢講嘅嘢咯。你講咗你係佢個女啊？嗯。我係咪應該遲啲當面同佢講，俾佢有意外驚喜好啲咧？嗬？我都有諗過㗎，不過實在忍唔住啊！你知啦，幾開心啊呢件事。都係我唔好啦，人哋嘅太太啱先過身，就諗埋呢啲咁嘅嘢，但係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啊嘛！我恨咗咁多年，希望可以同爹哋媽咪一齊開開心心咁樣生活喎，而家終於有機會啦！我仲可以好大聲咁樣同人講，原來我係可以一家團聚嘅。其實我想，其實咧，你乜都唔使講，我知道我要多謝嘅係你，多謝你 Isaac。多謝晒。你唔好誤會啊，我純粹多謝你嘅啫，冇其他意思。你冇嘢，但係我有嘢。乜嘢啊？你應承我冷靜啲，唔好激動。你講乜嘢啊？其實嗰次喺日本嗰間麵店嗰度，你係咪叫我問金仔 uncle 有冇仔女嘅？我記得，我仲喺出面等你好消息添。其實係壞消息嚟㗎。金仔 uncle 話俾我聽，佢係冇仔女嘅。但係我出到嚟嗰陣時，我見到你，我驚你一時接受唔到，所以你就呃我啊？對唔住。Sita，你冇事啊嘛？做咩要呃我啊？對唔住啊，我知我衰，我知我錯，我認我一時衝動先講咁嘅大話。你有冇諗過呢個大話講咁大話有幾 hurt 啊？我而家知道咗，我仲難受過千倍百倍啊！你做乜嘢啊 ？Sorry 啊，我當時我係唔想令你唔開心，不如你打我啊！你打我，你打到唔嬲為止啊！頭
頭先見到你吸咗 Donald 線，冇嘢嘛？佢又激親你啊？都唔關佢事。咁即係關邊個事啊？你有冇試過俾人好似傻婆咁樣呃啦？你俾人呃？我係你可以信任嘅人嚟嘅喎，你講俾我聽啊！講起上嚟好長篇㗎。唔緊要啊，我可以過嚟瞓，同你傾天光。你記唔記得嗰陣時我咪去北海道揾嗰個 uncle 嘅？金澤 uncle。我以前懷疑佢就係我嘅親生爹哋啊，所以咪特登去嗰度求證咯。嗰陣時就俾 Isaac 知道咗，佢為咗唔好令我失望咧，居然呃我話金澤 uncle 真係我親生爹哋喎。咁你自己都識得話 Isaac 係為咗唔好令你失望先呃你啫。呢啲就叫善意嘅大話。如果俾我嘅，我都會講㗎。至緊要係可以幫到人同令人開心，咁咪問心無愧咯。係啫，但係起碼……但係你都可以嬲佢，不過一晚咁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好易老㗎。見到你識笑，我放心啦。周濤，周濤。早啊！大家咁話啦。佢哋咧唔遲嘅。Chris 好少遲到嘅喎，佢究竟約你幾點㗎？我係 Roy 約嘅喎。唔通俾人整蠱？唔散啦！散咯。其實你講先，我咪講金澤 uncle 嗰件事。我知我唔啱，我多事，我講個咁嘅大話，對唔住。梗係你唔啱啦，不過我知啊，你係為我好嘅。嗱，咁即係唔嬲噶咯喎。你好驚我嬲你咩？咁又唔係，話晒都一場朋友，又一場同學，我費事俾人講你小氣啫。我小氣？係啊，我係咁小氣噶啦，而家就嬲俾你睇。喂，呢樣嘢你要改，你知道嘛？我唔中意改啊！喂，咁你約個地方咁鬼衰嘅啫，樹仔都冇棵，喂，冇地方匿埋偷聽喎，仲鬼死咁熱點算啊？誒，你估我成日偷聽嘅咩？鬼知咁多咩？屌佢哋有冇嘢啦？喂，呢啲咁嘅時候有嘢應該嘴咗啦，更何況坐到離行離辣咁樣，搞唔到啲咩出樣嘅。好熱啊！喂，嗰個似唔似 Donald 啊？喂 ，Donald！啊！你幾個都算係 friend 喎，原來你喺呢度自己玩唔如我，好彩我醒目啫。問阿 Zoe，搞咩啫？你哋嚇？係咯，搞咩咧？嗬？你問佢兩個啦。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冇嘢啊。你哋都冇嘢啦，嗬？佢哋有咩啊？冇，我哋諗住佢哋有啲誤會，咁啊俾個機會佢哋傾下啫嘛。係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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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哋有誤會咩？嚇？幾時有誤會㗎？做咩唔同我講啊？咩啊？你亂諗乜嘢啫？而家都冇嘢啦。Sita，我哋再唔好瞞住阿 Donald 啦。你講咩啊？係，我呃咗阿 Sita。咩啊？你呃佢？你聽佢亂講啊！佢係呃我話金澤 uncle 係我親生老豆啊！由日本嗰個 trip 呃到而家，你話抵唔抵嬲啦？梗抵嬲啦！講咁大話，你知唔知最緊張啲嘢㗎？聽到未啊？喂，做兄弟嘅你手指咬出唔咬油？喂，原來係咁嘅呢單嘢，擺明係你唔啱啦。咪咯，咪仲以為咩添？咪就係咯，仲可以以為係啲咩啊？冇，梗係冇啦！你見佢兩個平時嗌小人交都幾難啊，係嘛？係啦，至叻係你啦，今次請飲酒咯，不過係你俾錢。係啊，我俾啊，你俾啊，你俾啊又你做咩喺度 check mail 嘅？用我偷下懶 check email 得唔得？得，但係你樣咁愁嘅。我寫咗好多封 email 俾金澤 uncle 噶啦，諗住同佢講翻之前啲誤會，等佢唔使嚟香港啦。點知都冇回覆嘅。一日都係你啦。我都唔想㗎。算啦，咪鬼話佢啦。係啊嘛，佢請食飯咪得咯。你請啊！
我請咯。多謝晒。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嚇，你決定喺邊度食飯啦？你請我。去邊食係啫？今集 uncle 啊，你嚟咗㗎啦？哦。嚟咗啦。點啊，乖女？唔好意思啊 ，uncle。好咯，終於我哋可以一家團聚啦，乖嚟嗬。你哋原來媽咪都知㗎啦，都係我衰啦，我瘀晒啦。你哋兩個大人有大量，冇嬲我啊！你搞到我事少啊，你搞到 uncle 咋？唔關佢事嘅，我本身有啲嘢要搞，點都要過嚟香港㗎。頭先 uncle 叫我乖女啊，我中意聽啫。哎呀，你仲唔知醜路啊咁煮到呢餐我請啊，反正先前食咗 uncle 咁多日本特產啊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喺日本見到司徒嘅時候，已經覺得佢好熟面口㗎。原來係你個女，都算有緣嗬！真係一個美麗嘅誤會。其實我都唔啱嘅，咁多年都冇同佢講，終於搞出個大頭佛出嚟。你知就好啦，我次次問親你，你唔係打爛嘢就岔開個話題，都難怪我估錯㗎。你不嬲知我唔講大話㗎啦，係你逼我啫嘛。其實司徒都咁大個啦，我諗都唔怕講㗎啦。我有講㗎，咪成日打爛嘢之後講嗰句咯，係佢唔信啫嘛。你話爹哋死咗係真㗎 ？Uncle 咧，爹哋好朋友，你唔信問佢啦。原來係真㗎。不過有樣嘢咧，我的確係講咗少少嘅大話仔嘅。乜嘢啊？我咪成日同你講嘅，當年係我飛你爹哋㗎嘛，其實咧就係你爹哋飛我嘅。哎呀，我做咩無端提起佢啫？當年我陀住你嗰陣啊，佢幾忍心啊，粒聲唔出咁丟咧，我哋兩個唔理啊，好在 uncle 照顧我哋咋。誒，佢仲睇住你出世添喎。真嘅。阿 Man 當年唔識得珍惜你，我諗佢後來一定會好後悔。點都好啦，我諗我要同你講好多句多謝都唔夠。唉，唔好講嘢啦，你話請食嘢嘅，仲唔叫嘢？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唔該。口都紅埋。絕症，冇錢你出聲啦。絕症。呢啲嘢啊？係啦，阿波請飲咩啊？一個漢堡包、薯條、魚柳包冇個。喂，唔係喎，漢堡包係呢個快餐店文化嘅始祖嚟喎，係正嘢嚟。你咪嘈啊你！喂，你嗰邊點啊？啊，冇嘢啊，仲開心添。不過都有少少唔開心。喂，你唔好咁樣望住我啊！呢次唔關我事㗎。係啊，唔關你事嘅。係咁嘅，我媽咪終於同我承認咗，原來我親生爹哋過咗身嘅。你冇嘢嘛，冇咁開心啦，冇啊。不過我覺得有啲可惜，唔知佢生咩樣咧嗬。哦，我有辦法，係翻去照下鏡，執你眼耳口鼻睇下邊分唔似你媽咪咧，就似你爹哋。自己話食嘢啦。喂，阿聰少，咩啊？食完未啊？執嘢啦。仲有。喂，講得話咧，我哋咁樣讀咧唔係辦法，等我貼佢好喎嚇。貼乜鬼啊？讀晒最穩陣。唔係啊，我知道 Tony 咧有喜好㗎，佢一定出嗰啲咧嗰啲。喂，好似聽講咧話 Tony 會飛翻，同埋佢唔理我哋㗎咯喎。喺公司好似加咗個咩 Flying Train Manager 位嘅。啊，咁邊個夠資格坐呢個位啊 ？Sam 哥 fit 啦。廢話。喂，咁會係邊個咧？或者係出面請翻嚟嘅。喂，Donald，收唔收到咩風啊？我梗唔知，你問我問你阿哥啦。喂，但係點都好喎，唔好請我咁近喎，你知好難頂㗎啦。係啦，我哋遲啲仲要去澳洲受訓添㗎，死啦！我已經開始擔心啦。係，唔好擔心，溫書係最緊要。溫書，幫我食埋先。Come in。Harry 啊，今集先生嚟咗。請入嚟。Harry。Hi Taylor。Nice to meet you。 Me too。我使唔使講日文？隨你中意。請坐。好啊。其實你個 file 咧一早已經 pass 咗過嚟㗎啦。上次 interview 嘅時候咧，我哋 committee 好滿意。呢度合約嘅細節，你睇下啲 terms 有冇問題？好啊。我諗 Flying Training Manager 呢個 post 你已經好熟悉㗎啦。希望我哋嘅機師喺你手上可以訓練成為精英中嘅精英。今集 Uncle 你咁準時嘅，入嚟啊！少少意思啊！多謝晒，哇，清酒嚟㗎，啱晒今晚飲㗎啦。咦？沙夫啊？係啊，媽咪知你中意食啊嘛。我
貪方便咋，乜都唔使整啊嘛。唔係啊，個煲湯底佢都整咗成大半日㗎。你靠我㗎，你點都要試下。你坐低。你媽咪唔中意入廚㗎，我教佢整啲簡單啲嘅嘢，啱晒佢啦。食嘢食嘢食嘢。媽咪，不如我整熱啲清酒啊，你中意飲熱㗎嘛 ？Uncle 你咧？佢都係啊。咁多年嘅口味冇轉啊嘛。冇啊。仲等我整。試下呢啲。唔該。係咧，今次會喺度住幾耐啊？而家咁睇嚟都會住幾耐㗎啦。咁日本份工點啊？其實我喺嚟之前已經辭咗工㗎啦。哦，其實你諗住喺度長住咧。諗就有諗過，不過今日之前都唔知自己有冇本事留低嘅。你唔會為咗我呢杯 shop 令你會留耐啲啊嘛？其實我喺度見成咗份工。係咩？金仔 Uncle，你見成咩工啊？同你做同事啊。你唔係就係新嚟嗰個 training manager 啊嘛？啱啱至同 Henry 落實咗。咁啊好啦，可以跟你學嘢，仲同媽咪做埋同事添。係喎。咁啊要祝你喺呢度發展順利啦！嚟飲杯啊！多謝多謝。飲杯飲杯。咁鬼夜邊個啊？喂 ，Ruby， 哇！喂，咁鬼醉啊喂！哇！點醉酒咁我鬼醉？要走啊！嚇！我要入室。哎呀！喂哇！你埋去坐先啦！哇！哎呀！我要飲酒。你真係醉到成劈爛泥咁！嚟！唉，我陪你喺中間坐啦。嚟！哎！哇！好重啊！唉，唔得，我幫你攞熱毛巾啊！嚟嚇，攞酒嚟啊！唔好飲酒啦！點解你咁唔愛錫自己嘅啫？嚇？我錫㗎，我錫㗎，但係你錫唔錫我？我梗係錫啦。鬧㗎啦喂，我撞門有嚟㗎啦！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，可惜我未盡情，無能為力高興。其實除咗正常嘅飛機餐之外咧，咁仲有好多餐單係供唔同嘅人需要嘅喎。嗱，好似食齋嘅朋友啦，只要事先要求，我哋可以提供一啲東方或者西方嘅齋菜嘅。咁如果有醫療需要嘅朋友咧，我哋都可以提供一啲好似糖尿餐啊、低脂餐嘅。咁其他咧仲有好似宗教餐啦、兒童餐啦、低卡路里餐啦，同埋一啲印度餐嘅喎。嗱，只要你哋喺24小時前通知航空公司，佢哋就一定會辦得到㗎啦。即使世界上勝與幸福，都要放低我。常有一句説話，可聽得盡你的耳朵。我不愛，要送給我都一樣不愛。若再當我心的味道來，如何奉上感情？為何？